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讀書日誌。今日想同大家傾下一個好沉重但係又好吸引嘅話題——夢想。好多人同我講：喂，我連聽日食咩都未知，點知自己有咩夢想啊？我哋成日覺得夢想係喺一張白紙上高憑空諗啲好偉大嘅嘢出嚟，但係最近我睇一本書，佢話人生根本冇白紙，你嘅人生其實係由一沓寫滿筆記、塗鴉，甚至係擦完又改嘅草稿上面。你嘅夢想其實就係藏喺呢啲舊痕跡入面啦。今日同大家介紹呢本好震撼嘅書。佢係由企業家 Simon Script 所寫嘅 What's Your Dream？ 如果你有玩過 TikTok 或者 Reel， 你一定見過 Simon。佢最中意喺街頭問路人一個好簡單但又好難答嘅問題：你嘅夢想係乜嘢？呢本書唔係一本普通嘅勵志書，佢係 Simon 喺過去30年創業、投資，甚至係由佢一個無家可歸嘅露宿者變成身家過億嘅企業家嘅心血結晶。喺呢個節奏急速嘅社會，我哋好多時望住生存而忘記咩叫生活。Simon 喺書入面用咗好直白嘅硬道理話俾我哋聽，夢想唔係用嚟諗嘅，係用嚟實踐嘅。佢拆解咗好多我哋內心裏邊嘅恐懼，例如冇錢點算啊？人哋笑我點算啊？作者話我哋知，其實最貴嘅成本係你唔敢開始。揾出你嘅喜好清單。書入面講咗一個好簡單但好難答嘅問題：你到底中意做啲乜嘢啊？大家唔好笑住，好多人真係唔知道。我哋由細到大，學校教我哋要補短，邊科弱就谷邊科，搞到我哋習慣咗將精力放喺自己唔叻亦都唔中意嘅嘢上面。結果呢，我哋將真正熱愛嘅嘢縮埋晒喺生活嘅角落頭，當係嗜好就算啦。作者分享咗佢自己嘅經歷。佢42歲嗰陣賣咗間公司，突然間無所事事。佢發現自己原來極度討厭開會，討厭睇埋啲無聊嘅數據，反而中意同人傾偈，分享創業心得。就係因為咁，佢決定用一支好平嘅咪，由零開始做 podcast。重點嚟啦，生意或者夢想會唔會成功，唔係個 idea 有幾正，而係背後個人有幾熱情。作者講咗一段投資失敗嘅例子。嗰間公司嘅計劃書寫到天花亂墜，數據好靚，但係創辦人同嗰件事完全冇個人嘅聯繫啊！結果遇到困難，佢就撐唔住啦。相反，另一個例子叫做 We Power On。個創辦人以前有抑鬱症，佢係靠行山同人傾偈行出陰霾嘅，所以佢個夢想好簡單，帶人行山飲茶傾下偈。因為佢係由心出發，所以呢件事自有生命力。今日就開始，所以呢，如果你仲係好迷茫，唔知由邊度開始，試下問自己一個假設性嘅問題：如果你今日完全唔使考慮錢，唔使返工，你會想做啲乜嘢呢？呢個答案可能就係你夢想嘅原型。唔好等最適合嘅時機，因為嗰個時機永遠唔會嚟。好似作者咁，一支平價嘅咪就開波；好似行山各位朋友咁，帶人行山就係一盤生意啦。夢想唔係要揾啲遠在天邊嘅嘢，而係將你本來就中意嘅嘢由嗜好變成目標，再變成你嘅事業。好啦，今日分享到呢度，聽完之後你會唔會想寫翻份喜好清單呢？話唔定你嘅夢想就喺你平時最唔起眼嘅習慣入邊。我哋下次再傾，拜拜。